好耐冇見啦，又係尋股平標。咁近來都又轉下款，今次就會賣啲平價少少嘅標，因為可能而家啲人都想買啲簡單啊、簡潔嘅嘢啦。咁今日就俾住4隻大家睇下先。Swatch 咁30mm 啦，本身呢隻咧就係 Cherry 嘅紅色。咁佢條標帶咧就係、本身有34mm 嘅，係啦，休閒風格啦，石英啦，呢個牌子應該當年大家都見過噶啦。咁個面都見到係未搣膠嘅，係啦，膠標啦，250，咁就輕身咯。Swatch 就當年學生年代大家都識噶啦。咁上咗手咧，俾大家睇下先。膠標帶，咁我帶咧就去到呢個位嘅，係啦。咁呢啲其實咁休閒款就冇話分男女嘅，係啦。咁就250蚊。OK， 咁就石英嚟嘅，都全部換晒新電俾大家噶啦。近距離睇下先。250啦，咁都仲有隻 Swatch 嘅，係啦。呢啲就休閒風格啦，學生啊、細路仔都啱戴啦呢啲。咁都係 Swatch。咁啊，另一個系列啦，呢個就都係250，都係行石英啦。咁條標帶咧就特別啲嘅。你見好似有啲玫瑰花咁嘅石英啦，膠標帶啦，膠標帶250。咁呢啲價錢，當年玩開 Swatch 嗰啲都有好多貴嘅款。標帶啦，你見到好似有啲葉啊，有啲花咁嘅。咁就250蚊。咁呢兩隻都係250。右邊有花隻咧就大少少咯，個標面你見到。咁都係石英㗎啦，換晒新電。紅色呢隻連個膠都未搣，呢一隻雖然個面冇個膠，但係基本上咧都係全新㗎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價錢都唔使諗啦，買件衫都唔止啦，250蚊而家。好，仲有一隻 Adidas 原裝皮帶啦，復古啦，石英，深藍色底嘅，係啦，即係依個框咧都少少復古 feel 嘅。皮帶原裝皮帶啦，皮帶有少少瑕疵。少少啫，呢度啦，你見到，咁都係石英啦。皮帶呢度有少少瑕疵啦，少少啦，咁就280蚊。底蓋啦，係啦，我先，咁啊清楚啲。咁啊全部行石英簡單嘅 casual 款。咁呢啲款咧，其實就男女都得嘅。嗱，你見到我戴咧，我本身大概係38mm 手腕，係啦，偏右嘅，咁就仲有咁多闊位，係啦，仲有咁多空間闊嘅，係啦，咁啊或者唔中意條皮帶，自己可以換咗佢咯。咁最後一隻啦，日本品牌啦，個款有啲似嗰啲仿圖珠寶月碗錶，配有金色呢個邊框，石英嘅，個設計比較簡潔。咁就38mm個呢個闊啦，大概。咁都係行石英啦。呢啲款有啲似呢個白色呢個咧，連膠都未搣嘅，有吊牌啦，你睇到啦。咁就係啦，咁佢連面都有塊膠嘅，標帶都係啦。
全尾搣嘅底蓋啦，近佢嚟睇下先，有啲似上呢嗰啲咩仿陶瓷嗰啲咧。咁就呢一集就全部都係啲平價錶啦，抵玩咯。咁咧我戴咧就非常之鬆嘅，你見到有咁多。咁呢啲就自己改啦，係啦。呢啲就平價，但有一次上幾好多集前咧，DKNY 都有隻類似款，但係都嗰隻就反而咧側邊有鑽石，呢一隻咧就冇鑽石嘅，咁但係當然唔同牌子啦。咁啊近距離睇下先咯，夜晚拍啲燈光可能爭少少，係啦。好難得依排有翻啲錶啊，因為之前買得好快啊，有時啲客咧都好熱衷啊，連幾集前嗰啲錶咧，有時都盡量會幫佢揾。近來都有啲好遠方嘅朋友深圳訂購啲錶啊，佢就會睇啱咗，咁其實都聯絡到嘅。咁深圳其實都可以約上稅交收，深圳其實而家都好方便。咁呢個你見到闊少少咯，係啦。呢隻就300蚊，咁今日就4隻錶，咁就睇俾大家睇多次先。日本品牌啦，呢隻300蚊，白色陶瓷咁嘅色，石英啦，今日全部都係石英錶，超簡單。Eddie 啦，280蚊，復古少少嘅。Swatch 啦，Swatch 就兩個款，呢個就係啲呢條帶個錶花都好特別，咁啊250啦。當年我記得讀書呢啲咧買到成1000幾蚊隻都有。其實你而家可以有時睇啲拍賣網咧，拍賣啲錶呢啲 Swatch 咧都唔平，都有啲1600蚊都有，差唔多嘅。呢隻紅色都係250。咁就盡量出咗片就可以，有興趣就直接聯絡我李小姐啦。過完年啦，咁就冇咁忙，咁嚟緊又復活節假啦，咁又可能都會有機會可以拍多啲片俾大家啦。好，今日4隻錶先，有興趣就撳個鐘仔，歡迎訂閱，再 WhatsApp 留言俾我啦。今日係咁多，仲有幾隻錶啊！今晚唔得閒拍住啦，搞住其他嘢先，拜拜。